大家好，娜姐喺度。喺開始之前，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一下我哋今日廣播。係，大家好，我係阿 Alison 啊。喂，你哋咧飛紐西蘭之前啊，有冇諗過有啲咩帶得，有啲咩唔帶得啊？娜姐，我係會諗住乜都唔帶啊，費事慘啊。係啊，咁啊，澳紐嘅海關咧就出晒名咧，就係嚴到咧係咩咁嘅，好鬼死嚴嘅。咁啊，你有啲咩帶啲咩風吹草動，你冇諗過嘅嘢咧，其實都可能會隨時中招嘅嚇。咁就算有啲人住咗好多年啦，咁亦都可能會有撞板嘅機會嘅喎嚇。咁啊，你試過未咧？撞過係啦，你睇翻我哋之前嘅 video 啦，有10樣嘢你係唔帶得入去紐西蘭，咁你就知道我阿 Alison 咧係點樣撞板啦。咁係啦，咁無論你係第一次飛，又或者想帶食物咧翻去紐西蘭，咁呢個 video 都啱你睇嘅。咁今日咧，我哋想分享咧10種可以安全咧帶入紐西蘭嘅食物啦。係啦，咁啊娜姐會講第一樣先。係。嗱，咁第一樣咧可以好安心咁帶入去紐西蘭嘅食物咧，就係蜜蜂啊蜜蜂啊，唔係一隻隻嗰啲小蜜蜂嗰啲啊，係嗰袋嘢要係蜜蜂式嘅嘅堅果棒啦、蛋白棒啦、種子棒啦、能量棒同埋一啲嘅小食啊，咁咧就係要即係嗰啲焗過咧加工嘅棒狀嘅食物啦咁用嚟咧。我嚟做咩咧？就係補充呢個能量嘅低風險啊咁咧亦都係要經過咧加熱嘅處理咁樣先可以帶入去。冇錯啦，就係咁樣啦。咁第二啦，就係呢啲薯片啊，焗製嗰啲薯片啊，即係嗰啲veggie chips 啊，普通嘅 potato chips 啊，芝士波波啊咁樣，都係要商業包裝啦，因為佢要係防止咧呢一個嘅污染嘅嚇。哇！應該冇人帶薯片入去咁搞笑啊嘛，真係好難講，係咪先？咁啊，任何乾果、堅果、種子同埋一啲嘅混合物啦，好似嗰啲葡萄乾啊、黑葡萄乾啊、嗰啲乾嘅嗰啲叫咩杏脯啊、棗啊、杏仁啦、花生啦、腰果、榛子都係嗰啲堅果啲咁嘅嘢啦，大家都知係咩噶啦？合桃啊。嗰啲花生醬啊，咩奇亞籽啊、罌粟籽啊、南瓜籽嗰啲，全部烘焙就係要乾燥嘅混合物啦，咁啊都要係經過一個清理過嘅焗死過晒啲害蟲，冇蟲冇剩嘅，咁仲要係完全密封式嘅安全包裝啊，最好就未開過，一定要未開過，咁啊先至咧可以帶入去嘅。冇錯啦，咁第4樣啦就係穀物類啦，例如麵粉啊，呢一個嘅穀物燕麥啊、大麥啊、黑麥啊、米啊、麵粉啊、藜麥啊、呢一個嘅穀物早餐啊、玉米粥啊、玉米粒啊、玉米粉啊，呢一個嘅爆米花啊，即係呢啲咁樣嘅即食嘅包裝嘅食物啦，咁係要呢一個嘅磨研磨過嘅加工過嘅穀物啊，咁因為咧佢係去除呢個雜草啦，同埋呢一個嘅真菌嘅等等嘅呢啲風險，一定要係加工過嘅係蜂蜜嘅，咁你就可以帶啦。係啦，咁啊豆類啦，咁就豆麥同埋大豆嘅產品，好似扁豆啊、廣豆啊、鷹嘴豆啊、綠豆啊、豌豆啊、豆腐啊、大豆粉啊、大豆凝乳啊、煮熟嘅大麥啊，咁就一粒粒嗰啲大豆啦，咁就要乾燥嘅，同埋要煮熟豆類及呢個大豆嘅衍生物啦，咁就同埋要商業咧加工咧係減菌嘅，咁樣先掂。冇錯，即係唔可以生勾勾吊吊揈咁攞去，一定要係即係 package 好嘅。係啦，咁第6樣啊就係呢一個調味料啦，例如呢啲咁嘅醬料咧，呢一啲芥末啊、果醬啊、調味醬啊、醋啊、豉油啊、Vegemite 啊、Melamine 啊，呢一個嘅人造嘅牛油啊，呢啲 pesto 啊，呢啲都係要一啲咁樣嘅瓶裝啦、罐裝嘅調味品啦，因為佢係經過呢一個高酸度同埋咧呢個嘅熱嘅處理，令佢哋係冇害蟲，咁底下咧封密晒一樽樽咧，咁你就帶得啦。咁樣係啦。
咁啊，另外加工嘅蔬菜咧，同埋一啲嘅特色嘅食物啦，例如粥啊，食粥啊，煮熟嗰嘅芋頭啦、泡菜啦、磨碎咗嘅椰子啦、新鮮嘅玉米啦，咁啊自家煮嘅玉米啦，或者係真空包裝嘅粟米同埋爆米花嗰啲咧嘅嘢啦，咁全部都要係煮熟啦。乾燥嘅蔬菜啦，仲要係真空密封同埋發酵咧，係以確保呢個安全嘅。係啦，咁啊第八樣咧，我哋講飲品或者茶啊、咖啡啊、綠茶啊、即係 English tea 啊、金菊茶啊、呢一個嘅花草茶啊、玫瑰花啊、呢一啲咁樣嘅磨碎咗嘅咖啡啊、呢一個嘅綠咖啡豆啊、呢一個啲嘅粒狀嘅烘焙嘅咖啡豆啊、冇咖啡因嘅豆都得，咁啊汁即係嗰啲soft drinks 啊、橙汁啊、檸檬汁啊呢啲都得，咁啊瓶裝嘅飲料啦，咁就係要或者呢啲嘅磨咗粉嘅飲品啦，因為呢啲所有嘅罐裝或者盒裝嘅飲品係經過呢一個嘅巴氏殺菌同埋呢一個乾燥嘅消除嘅微生物嘅 process 嘅，就係咁樣啦。係啦，咁啊植物基奶類咧，咁就有米奶啦、燕麥奶啦、大豆奶啦、杏仁奶啦、椰奶啦、腰果奶啦、亞麻奶啦、藜麥奶、榛子奶、麻奶、葵花奶、紙盒包裝替代品。咁呢啲全部都要經過呢個無菌處理啊，咁先至咧係可以咧有機會攞入去嘅喎。係啦，咁我哋最尾第10樣啦，即係呢一個嘅烘焗個食物啦，例如呢一個嘅糖果嘅製品啦、即食品啦、朱古力啦、曲奇啦，呢啲包嘅意粉，即係嗰啲意大利粉嗰啲咧，乾咗嘅意大利粉啦，零食啊，同埋呢個包裝嘅蛋糕啊、聖誕蛋糕，呢啲所有咧都係要烘焗過啦，同埋脫咗水，同埋處理殺死咗啲污染物嘅咁樣 process 過嘅食物咧，都可以攞入嚟㗎。咁我哋以上嗰10樣咧，都係講緊咧，你係包裝咗，亦都有呢個標籤底下，例如你即係唔可以屋企整完之後咧，你自己封紋，因為咧你過到關嘅時候咧，你 go through 呢一個嘅custom 咧，佢會睇下你嘅產品咧入邊後面嘅標籤啊，佢哋會睇下你啲成分啊，究竟係點樣處理，同埋係咪密封啊，同埋係咪 vacuum seal 咧，咁佢哋都會睇呢啲嘅，因為亦都唔會排除咧，佢哋係會沒收嘅。如果佢哋覺得係唔安全嘅話，咁啊你又話啦，啲華人通常咧過關啊，都係想帶啲冬菇啊、瑤柱啊、蝦米啊，咁其實咧你哋都冇諗過，其實呢啲其實咧通常咧都帶得嘅，但係一定要咧係要商業包裝好啦。咁但係我本人嚟講就唔會帶，點解咧？紐西蘭啲超市咧咩都有嘅，我就費事過關嘅時候咧要 declare 咧，我通常都唔會攞咯，係啦，就係咁樣啦。係嗱，咁喺2000年嗰陣時嘅年代嘅初啦，咁奧克蘭咧亦都面對咗呢個彩繪蘋果蛾嘅爆發啦，咁啊導致多年喺呢個城市上空嘅空中咧噴灑。要進行呢個空中嘅噴灑嚟到即係對付呢啲嘅蛾啦，係咪嚇？咁呢個紐西蘭亦都非常重視咧呢個生物嘅保安啊，以保護佢呢個咁靚嘅同埋呢個農業嘅城市啦。咁未申報嘅食物咧，係可能會引起呢個害蟲同埋疾病，同埋威脅到咧呢個喺個島上面嘅自然嘅環境咁樣嘅喎。冇錯，佢哋嘅自然生態係啦。咁咧，為咗避免呢個違反呢一個嘅1993年咧生物安全法第154 N-1呢條21咧呢個法例咧，如果你係攜帶食物嘅話咧，喺申報表上一定要好小心咁剔好啊，唔好漏啊。未申報嘅食物咧，可能咧會導致咧超過咧400蚊咧紐幣嘅罰款啦，或者沒收啦，甚至係刑事嘅指控噶。咁節目嚟到尾聲啦，多謝大家收睇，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 我哋下個禮拜再見，麻煩你娜姐 ，thank you，拜拜，好，拜拜。